大灣區買樓，中居地產專業團隊提供從諮詢、接送睇樓、簽約按揭、收樓辦契，一站式9大置業服務。VIP 睇樓專車接送，全程公司擔保追蹤服務，為你保駕護航。日日出發，香港出團，輕鬆實地考察。聯繫熱線電話66771228報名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居地產天娜。依家啦，越嚟越多嘅朋友仔都有計劃過嚟內地呢邊旅遊度假啦。但係咧，我發現仲有好多觀眾朋友唔知道喺邊一度先可以訂到飛。咁今日天娜啦就手把手教下大家點樣去買飛啦。無論你係諗住要買火車票定係飛機票，呢度咧都可以輕鬆購買。首先啦，就要下載翻鐵路12306嘅 Apps。下載成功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打開 Apps， 點擊我的頁面，再點擊未登錄，進入登錄頁面，點擊翻註冊。咁我哋進入註冊頁面之後，根據翻提示填寫翻本人嘅信息。喺證件類型呢一欄啦，我哋就可以揀港澳居民來往內地通行證，然之後填寫翻自己嘅證件 number。咁喺下方聯繫方式呢一欄啦，我哋就可以選擇手機號碼或者電子郵箱去註冊。手機 number 啦係可以填寫大陸嘅電話，亦都可以填寫你哋香港嘅電話㗎。咁揀翻相應嘅區號之後，我哋再點擊下一步，根據翻短信嘅提示填寫翻驗證碼就 OK 㗎啦。首先啦，點擊首頁上面啦就有火車票、飛機票同埋汽車票嘅選項，我哋啦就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去選擇啦。例如啦，今日我哋係需要搭高鐵從珠海去到肇慶，我哋就可以點擊火車票呢一欄，然之後輸入翻你嘅出發地點，亦即係珠海，再輸入埋到達嘅地點，亦即係肇慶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出發嘅日期啦。咁點擊翻查詢車票，就會顯示翻當日唔同時段出發嘅火車票以及預計到達嘅時間啦。而中間嘅呢一段咧，就係整個車程需要嘅時間同埋你嘅列車號。上邊呢一欄咧，亦都有分直達同埋中轉嘅喎。咁如果有直達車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乘坐呢一班車去到目的地。但係咧，有啲站點係冇直達車嘅，就需要換乘啦。咁我哋就需要點擊中轉，然之後喺中間呢度咧，亦都會顯示我哋需要換乘嘅站點㗎，同中間需要換乘嘅時間。咁我哋咧亦都要特別留意翻自己換乘嘅時間充唔充足喎。依家啦，好多高鐵站咧，亦都有同站換乘嘅服務。到咗中轉站之後，我哋就只需要根據翻地面同埋牆面嘅指示去行，咁我哋啦就可以直達候車大廳，直接換乘噶啦。我哋啦一定要確定好自己需要出發嘅時間，然之後睇下有冇飛。咁下邊呢一欄啦就會註明2等、1等同埋商務票嘅情況。有票啦就代表票量充足，上面咧亦都會註明仲有幾多張飛嘅，咁我哋咧都可以正常購買。如果係顯示候補，即係代表冇票㗎啦。咁確定好需要購買嘅班次之後，點擊翻選擇乘車人，然之後揀好支付方式支付就得㗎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買飛機票同埋汽車票咧，都係同樣嘅操作。咁又有朋友仔會問啦，如果我哋訂咗票，但係又想改簽，要點樣操作呢？首先點擊我的訂單已支付，上邊啦就會顯示翻我哋購買咗嘅票，然之後再點擊入去睇翻訂單嘅詳情，點擊改簽就可以即刻改簽噶啦。咁我哋啦就可以改翻其他嘅班次，但係大家都要注意翻喎，改簽嘅次數淨係得1次噶咋。咁如果啦係有想退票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點擊退票，立即退票。咁申請成功之後咧，退款金額就會喺15個工作日之內自動退翻你嘅賬戶噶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學識嘅朋友仔記得喺下面評論區留言話翻俾我知，同樣記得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仔啦。持續關注我哋嘅 channel， 我哋會為大家分享更多關於大灣區嘅生活小貼士。今集嘅內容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大灣區買樓。
中居地產專業團隊提供從諮詢、接送睇樓、簽約按揭、收樓辦契一站式9大置業服務。珠海、中山、惠州、肇慶等多個大灣區城市精選筍盤、靚盤、好盤任你睇。VIP 睇樓專車接送，全程公司擔保追蹤服務，為你保駕護航。拒絕黑 sell，真誠服務。日日出發，香港出團，輕鬆實地考察。聯繫熱線電話66771228報名啦！置業即送豪華大禮包，中居地產給你一個5星級嘅置業服務。想置業大灣區嘅朋友，我哋免費為大家提供9大置業服務，聯繫我哋置業大灣區，首選中居地產。